佢係一個有套路嘅渣男，但係咧唔知點解相處落嚟之後咧，我又覺得佢係一個直男，即係反正我就覺得佢唔愛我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就想你幫我分析一下，佢究竟係中意我定係唔中意我？因為點解我會覺得佢係一個渣男咧？係因為我哋第一次見面就打咗啤啦嚇，咁因為佢係好有套路咁樣去，即係去套路咗我上佢屋企。一開始咧，佢咧就係話約咗喺佢屋企附近見面啦。咁一開始佢話約我上去工作室，跟住我就唔想上去工作室嘅。點識㗎？社交軟件。咁跟住咧就，跟住因為佢屋企有養隻狗，跟住我就話咁不如就帶你隻狗出嚟撩下咁樣，咁樣大家就當第一次見面啦。跟住見完面之後咧，就唔知點解咧，佢咧就話係想去工作室坐下，跟住我係後面先知道其實嗰個係佢屋企嚟。因為佢嗰度有屋企又係即係，因為佢係教吉他嘅，因為佢又識彈吉他啦咁樣。咁跟住咧，反正就係我都唔知點解第一次要打啤，反正就發生咗啦嚇。我知。咁跟住你餓啦？唔係，咁因為咧，我第一個男朋友都係比較渣嘅，反正就係各種出軌嘅方式我都見過啦嚇。我喺同一個人身上面渣咗很多次，跟住咧就。反正而家呢個男朋友咧，佢咧就係我哋一個月先見2次，就係佢唔中意你，見面好啦，循例食個飯咯。我就係覺得佢唔中意我咯。咁但係我問佢，跟住我就話點解我哋明明大家都係喺廣州，就係海珠到番禺嘅距離，搭地鐵都係半個鐘，咩一個月就係見2次咧？就算係我渣男前男友，我一個月都可以見到佢4次，起碼8日，即係起碼係佢嘅週末都係我嘅。我就點解你一個月淨係見到我，我就咁樣一個月淨係見到你2次？呢個渣啲喎。好啦，咁好啦，跟住咧，我亦都有試過，即係揾藉口同佢發爛渣，想分手啦，但係佢又唔制喎。因為佢唔制嘅成本唔需要做任何嘢，淨係一句唔制啫嘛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如果係我想同佢分手嘅情況下，我點樣可以體面啲咁樣同佢分手咧？分手要睇咩面啊？分手要咩睇？你知唔知你從落咪呢一刻開始唔再覆佢任何信息咧？你一個月可能應該見到佢31日。你又講得啱嘅。但係因為好啦，咁因為好啦，咁而家呢個係現任啦嚇，咁我而家仲有個曖昧對象嘅，咁即係因為我又唔想，因為我同佢分手咧，佢肯定又會翻嚟挽留嗰啲咁嘅。唔係挽留，過嚟吉你啫，吉完就冇事啦。我就係想諗個理由同佢分手，同埋咧，你話分手唔使理由啊！咁我想唱歌啦已經。分手要咩理由啊？真正嘅分手係唔理佢啊，仲要咩理由？我俾個理由你啊！咁做咩而家醫生紙請病假嚇？我頭日身發燒感冒，打翻針咯，佢又過嚟幫你。好啦，咁係咯，咁因為好啦，咁直接同佢講，跟住就拉下佢。因為我上一段分手咧係分得好艱難，因為上一段都係一個渣男，我又同佢分咗幾廿萬次都分唔到嘅。因為你唔想分先分唔到啫。唔係因為咧。做咩你想分手佢過嚟堅強嘅？你唔見佢咪得咯？點會分唔到咧？就係唔見佢，佢咪就喺我公司樓下等我咯，跟住又喺我屋企門口等我咯。報警咯。就係等咯，等到我見為止咯，就係咁咯。等咩？報警咯。你話俾我聽，不如喺邊度等，我都去等，等一個禮拜，等有用嘅咩？唔係，咁佢又等我咁喺公司，咁又喺屋企，咁佢又拍門又剩，咁冇理由又。拍門報警咯，啱晒，舒服晒。跟住反正就係第一段，我最後面就係。我就係因為其實佢嗰陣時候仲有拖緊其他女仔嘅前任，跟住我最後面係直接同佢阿媽講，跟住我就話佢成日就話咩佢屋企人想見我，乜成嘅之類嗰啲咁嘅嘢，跟住成日都係喺我公司直接夾咗我翻佢屋企，跟住然後同佢屋企人食飯咁樣，跟住後面我直接就同佢阿媽講，我就話你個仔喺出邊有其他女人，跟住我直接發埋我同即係第2條女嘅電話錄音，直接發埋俾佢阿媽，跟住我哋先至分到手。我前任係分手分得咁肉酸嘅。你弱啫，你自己懦弱啫，點夾到你啫，大佬？巨石強森，拳王太深，點夾你？大佬唔識嗌非禮㗎，點夾你？自己跟人走還夾你？點夾你架底咁夾走你？冇嘢啊！你同我講呢啲乜嘢？咁喎，打拳㗎佢好勁啊！夾你有納稅㗎，有咩事揾阿成嘅。就係掹住我，跟住你咪點啫？買非禮咯！你唔想跟佢走，你走佢夾得走你嘅咩？你有納稅㗎，大佬，為人民服務。試過同佢喺地鐵入邊度打交打得好犀利，我成個袋已經車埋落佢塊面嗰度，我已經就喺地鐵站嗰度咁樣車埋。人哋以為你咁樣打交，你嗌非禮啊嘛！我都教你哋唔好嗌救命，嗌非禮咯。非禮我唔識佢㗎，非禮我唔識佢㗎，非禮我唔識佢㗎，搞掂。好啦，我就係。有咩咁難啫？分手咩咁難？分手係唔需要體面嘅，你以後都唔想見到人，有咩好體面啫？你仲想體面咁樣分手，證明你以後仲係想見到人，得人吉下你啊！
得閒彈吉他俾你聽。佢其實唔係好得嘅，因為我第一個比較得，跟住所以就顯得佢第我唔二個就，怪之夾得走你啦，俾條褲頭帶你拉住你自己走啦。所以第二個我就覺得佢唔係好得，跟住咁喺唔係好得，我點解仲要一個月見佢2次，仲要冇乜嘢情緒價值？我就覺得就係咯，跟住身邊又會有其他嘅比較好嘅對象，就想唔係比較好嘅分對象，你所有喺軟件上面識嘅都係打啤嘅咋。個區別喺邊度咧？我話俾你聽，你喺線上識呢啲男仔嘅區別喺邊度咧？個區別就係一個月見6次定係4次，嗱區別就喺呢度嘅啫。跟住我之前佢忙唔忙有一度懷疑過佢係咪已婚，跟住但係我後面我就叫佢俾個支付寶我睇啦，跟住佢又的確係未婚嘅，我一度懷疑佢係咪已婚。關咩事啊？已唔已婚唔關你事啦，佢單身都唔關你事啦。你知唔知最 hurt 嘅唔係佢有老婆，最 hurt 嘅唔係佢有好多條女，而係佢單身，佢身邊無人問津，佢冇女都一個月都淨係想見你2次，呢個先係最 hurt 嘅。唔好去查啦女，你信我啦。佢好多女你都算數啦，最怕就係佢冇女，佢一個月都淨係見你2次，呢個真係最傷人嘅，知唔知啊？呢個真係 hurt 到爆啊！我覺得以佢嘅能力，佢應該唔會有好多女咯。咁都一個月見你2次啊，大佬，唔好去查，有啲真相係經唔起推敲嘅。好啦，咁我嘅問題問完啦，其實就係佢唔愛我。其實我有同佢溝通過呢個問題，我就話我哋線上平時又好少傾偈，我就話你一個星期你可以連續4日都唔發信息俾我。中意你嗰啲準時準點過嚟幫你通啦，溝通冇用噶，一個月2次嘅就係我聽到呢度已經唔愛你啦，唔使傾其他嘢。好，唔係我同佢溝通完之後，佢話佢工作好忙，跟住吉你嗰下唔忙，叫你上工作室同你彈吉他撩狗嗰下唔忙，唔得閒。好似你又講得啱。見面之前一日到黑發信息啊，到你之前一日到黑發信息唔忙，一巴車過去啦，唔忙真係忙咩啊？多謝佢啊，咁閪忙，一個月過嚟2次喎。可能係，唔係佢後面就係有話咩咁？我一個月安排3次咯，跟住我要被安排3次。你知唔知點解係3次唔係4次啊？因為有一個星期你嚟大姨媽。我都想知佢有冇第2條女，但我又唔想再去證實呢一樣嘢。你就好無知，有啲人唔肯知。我又暫時未睇到佢手機住啦，反正就係我覺得佢呢個見面頻率就係唔啱嘅一個頻率，係咯，係咯。咁我冇問題啦，下一個啦。好啦，醒少少啦吓，唔好再自呃自己啦。好，拜拜。唔好查唔查結婚有咩用啫？冇所謂，唔重要，根本都唔重要。Hello，佢有老婆仲嚟溝你，證明咩啊？佢愛你啊！Hello，唔聲嘅，你瞓着咗啊？係喎，夜咯，10點咯，10點咯，冇聲啊，冇聲。你係咪撳咗靜音？蘋果手機撻咗個掣，冇聲。你有陣時咧，而家嗰個即係全民教育嗰個水平都唔低噶啦，即係大家就算學歷唔高都讀過下書，就算書讀得唔多都人情世故都懂啲噶啦。其實有陣時你唔需要懷疑嘅，你感覺咁樣唔妥就佢就係唔妥。你感覺唔妥嘅時候，你都唔需要去求證，佢就係真嘅。但係咧，你哋大部分人啊停留喺咩階段咧？我知道，但我做唔到。我知道，但係我唔敢做。道理係冇人明 OK？ 我係大家個樹窿嚟，我真係幫唔到大家啲乜嘢。我係情感樹窿，我唔係專家。你調啦，有聲啦嗱。喂，可以聽到嗎？聽到啦，校靜音啊先。係啊，聽咗好多故仔，終於到我啦。係咁嘅，我先捋捋啊。唔急啊，有時間。我咧同一個男嘅，佢即係我同佢之前係同事嚟嘅，後尾佢就調咗去其他嘅項目嗰度啦。然之後後尾佢又調翻嚟啦，即係時隔咗好耐。然後呢2-3個月，後尾佢再翻嚟之後呢2-3個月咧，我哋之間嘅關係咧就變得有啲曖昧啦，或者有啲即係比較好嗰種啦。即係佢一直都有追求我，但係我都好堅持咁樣啦，即係都唔係話好容易咁，但係我又冇話拒絕咁樣。總之就你結婚未？佢咧？打啤未兩個？依家打咗，嗰次係月頭吧。後尾佢依家又調咗去其他嗰度，又事隔咗好耐都冇見噶啦。然之後月頭嗰時我生日，後尾佢打電話過嚟話同我即係祝福我咁樣咩嗰啲咁樣。後尾又自己親自開車過到嚟，咁我哋就約好話一齊出邊咁玩下咁。然之後出去玩就肯定係住埋一齊啦。然之後第一日我同佢即係第一晚嗰時，我同佢講我話我親戚到咁樣，然之後我哋就好乖咁瞓覺嘅第一日。後尾到咗出去玩
玩咗之後，二晚嘅時候係我自己冇忍得住，係我擒佢嘅。然之後就係咁樣，月頭嗰時候打咗啤第一次，後尾到咗月中嘅時候，即係過咗1個星期之後，我同佢講，我話唔係沖紅，我一開始係佢扮大姨媽啫，呃我知啊，講冇理佢。然之後後尾又同佢講，即係我哋其實都冇明示話咩確認係關係嘅喎，就係咁樣好順其自然咁樣，大家都冇講嘢。然之後過咗1個星期，我就同佢講，即係大家都話好掛住大家咁樣。然之後佢又揸車過嚟，因為佢過嚟我呢邊大概係需要3個鐘咁樣啦。之後我同佢講，然之後佢又過嚟，我哋又出咗去玩咗幾日咁樣。然之後到今日之後，可能我自己比較上頭，之後我同佢講，我話我去揾佢。然之後佢又話，即係佢又表示得好冷淡咁。同我講話唔得閒咩有啲咁，我依家喺度諗係究竟係我太上頭啊，係佢有啲假咁樣咯。你上頭啫，我上頭，佢處理得好好，同事係打啤嘅啫，同事唔可以拍拖噶。但係佢一直都有追求噶。嗰邊分公司都有嘅。咁樣我就唔知啦。以前我哋喺同一個項目部嘅時候，我就應該覺得佢係冇嘅。但係佢後尾又調咗都有2個月時間吧。呢2個月嘅時間咧都有傾，但係即係我感覺佢好似調走咗之後，我對佢更加之中意咁樣咯。所以佢突然之間翻嚟嘅話，我就覺得我好似鬼揞眼咁，自己衝上去咁樣。你可能你2種情況啦，一係就真係比較少人溝，第二咧就係我唔少人溝噶，我知，有因為你習慣扮矜持啊。係啩？唔可能係啦，就得呢2種可能啫，一係就冇人溝，一係就溝出你嘅，你都扮矜持。係有都知啦，啲好不容易有一個不懈努力搞正咗啦，你對佢嘅唔係上頭，你嘅意思係屌生不如熟啦。咁樣。咁肯定啦，其他嗰啲你都仲喺度扮緊矜持，咁呢個都衝破晒你所有矜持啦，你費事再演多次啦。好似又係係嘛？咁樣。心理就係咁，你嘅心態又係咁啫嘛。你啦，我對住其他人，我要端就同佢打個 pair 冇所謂啦。咁但係點解同佢打咗 pair 佢唔理我嘅咁樣？咁樣依家我算係點啊？呢啲關係係點啊？啤友咯，咪就係點啊？啤友，我唔想咁樣喎。你最好係唔想。係啊，我唔想咁樣喎。你最好係唔想。我要點樣做先可以唔咁樣？你唔好扮矜持咯，應該都有唔差噶係嘛？追你嗰啲有你睇得上噶。係呢個比較好吧。譬如話即係經常話要冇帶啲濾鏡去睇男人嘅話，但係我覺得嘅話點多少少都有啲關乎，即係佢家庭身高樣嗰啲多少少都會有啲咩。咁你上頭咪就係因為你咁多選擇當中呢個已經係最好嘅啦，然後吉完唔理你。你知唔知點解唔理你？佢唔係話唔理嘅，佢好明顯而家唔多理啦。你知唔知點解會咁？你的矜持啦，你的高能啦，我唔知啱直播嘅時候你有冇入嚟？好多男人唔係想吉完鬆嘅，佢吉完你之後發覺你所有嘅矜持、所有嘅扮鬼、所有嘅高冷，全部都係假嘅。你所有嘅個性全部都係假嘅。你俾我吉完之後，好似隻吊靴鬼咁，好似個滾刀肉咁，好似條皮帶咁箍住喺個身度。黐人黐到不得了，應該係，因為我確實都有啲，真係，因為我自己又有啲咁樣嘅，即係為自己任性嘅資本咁班可以唔上，我就話我話我有啲掛住你咁，然之後我聽日唔上班啦，然之後我就買飛過去睇佢咁樣嘅。咁樣唔中意沙土，你話我有啲掛住你就 OK 啦，後邊嗰啲乜柒都唔使講。這樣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中意你除咗個樣之外，人同人都係除咗個樣之外，我中意嘅就係呢個性格嘅你。好多人問我私信問我，你線上線下係咪同一個人？即係好多人覺得我直播嘅狀態係喺度吹水啊，或者係扮鬼。我線上線下就係同一個人。你任何人見到我兜口兜面我都係咁講，除非唔熟，你同我打招呼我就少咗佢嘅禮貌。你同我講2-3句話，我粗口就嚟噶啦。不過我都覺得即係自從我同佢打啤之後，我自己都即係發現自己變咗咯。係咯，你都冇晒個性，佢中意你嘅矜持，佢中意你嘅高冷，佢中意你嘅難溝，都冇，原來都唔係咁回事。你一吉完之後，你連自己嘅個性都冇埋，你都冇個性，我中意邊個？查無此人。好似依家對其他嗰啲更加冇興趣咁樣。咪就係咯。我識條女好難溝，兄弟。我識條女終於搞掂，屌原來好閪無聊。即係我要繼續做翻自己，繼續堅持。唔係繼續堅持，而係你本來點嘅，你就點嘅。我就話做咩咁奇怪？之前因為都唔係話第一次見面就打啤嗰種嘅，係已經即係咁樣兜纏咗好耐噶啦，都有成。可以實驗證明一樣嘢，你拖一條仔揼一條仔，個溝你時間長與短
對佢認真對唔對你一啲關係都冇。你知唔知人哋點對你係視乎你點對你自己？你有幾尊重自己，人哋就會有幾尊重你，而唔係話你對佢有幾好，佢會對翻你幾好。唔係，搞錯晒。你對自己有幾好，人哋先會對你有幾好。你嗰個高冷個樣，我相信你兩個打 pair 之前，佢調去分公司，你唔會無厘頭插發條微信話想你啦，係嘛？唔會，真係咁肯定唔會。啦。佢其實之前我唔 care 佢嘅，我就係咁咪就係咯。我生日如果呢一鋪打完 pair，你依然係唔 care 佢，該自己加碼，而唔係話我唔上班，我過去揾你，你就係佢眼裏邊，哇操，仲好有魅力嘅嗰個女神。這樣肯定啦，你要麼你諗清楚你自己咩賽道，你一係就扮到鬼，由頭扮到落尾，其實我之前都唔係話完全扮嘅，我明啦。就係咁簡單。你唔好話吉之前一套，吉完之後一套，冇撚用咁樣。所以我從今日我話我過去揾佢，我以為佢會好開心咁，好似佢之前過嚟過嚟呢度咁嗰種心態咁，搞到我佢上次自己話過嚟揾你，佢都係好突然咁樣啊！即係我一句話，我掛住你，有啲掛住你咁，然之後佢就即刻，我落班前就見到佢啦。聽住咯喎，我掛住你，跟住佢即刻過嚟，落班前係點啊？見到乜點？我要上班啦，落班先啦。下次就咁，記住咯喎，我掛住你，跟住佢話咁見面咯，跟住你補多句，但係我唔得閒。同埋你第二次，你唔好話咩請唔請假，買張飛過去睇佢，我掛住你，夠啦，後邊嗰啲唔使講，咁樣先型噶嘛，大佬。你表達咗你嘅情緒就係我掛住你，屌佢想嚟見你，佢自然會諗辦法啦。當佢諗辦法想嚟見你嘅時候，你睇翻你自己情況，唔得閒就唔得閒。好嘅，明白？我好似我教你哋，我同佢直播講，你問下佢，我話當一個男人或者一個女人莫名其妙同你講分手嘅時候，你就覆一個字，兩個啦，好啊，我就係咁覆佢，好啊。咁我依家係咪冷落佢？然之後唔係冷落佢，你係將啲注意力你放翻落自己度。我放翻落自己度咁樣，我點樣先可以明確我唔想做即係你所謂嗰種關係？我點樣先可以表達我唔想？你立場堅定咪表達到咯。長堅難聽啲講，佢上次3個鐘過嚟都係嚟吉你啫。你哋有做咩其他嘢咩？係一開始我同佢講咗，佢係冇噶，係我自己，係你自己咩啊？係我自己擒佢咯。唔緊要噶，你擒佢同佢擒你冇區別噶。係啊，我係想擒你嗰一刻，我而家唔想啦，得唔得？我而家想拍拖得唔得？就咁簡單，你自己立場堅定有咩問題啫？邊個食邊個，邊個主動都唔係問題。咁我要同佢，你咪同佢表達咯。